位歡迎翻嚟第四節嘅講嘅四圍遊嘅今年嘅呢個 RPP 特輯啊。咁啊，由於咧即係我哋本來錄咗嗰啲咧有部分咧真係出唔到，所以我哋咧決定咧就要用呢個聲音導航式，再加少少片咧俾大家睇，解説今年嘅呢個路線發展計劃啊。家陣呢節咧就主要同大家講港島同埋九龍市區嘅一啲路線發展咁樣啦嚇。咁所以咧就係啦，馬上嚟了。我今年第一條講港島區嘅咧，就基本上我最初唔以為今年會講嘅，點知今年都係要講。上年就有呢個5X 同7號嘅呢個合併計劃咧，最後係俾人拉倒咗。咁家陣咧，今年亦都再次出現呢個5X 嘅，今次咧話乜咧就要減班嘅。咁呢條來往堅尼地城同埋呢個銅鑼灣威菲老道嘅路線咧，咁本來咧開個時間去到深夜嘅，即係銅鑼灣開嘅尾班車係12點嘅。咁至於響西區開嘅尾班車咧，由10點3咧就褪早咁樣嘅。咁褪早到點樣咧？就堅尼地城開嘅尾班車咧就會去到7點25分。至於呢個銅鑼灣開嘅尾班車咧，係7點20分嘅，係8點都去唔到，你食埋個晚飯都未必搭得到。咁個原因咧就純粹係因為最繁忙時段呢條5X 嘅載客量得49%，咁用得嗰4部車，就預咗揾嘢嚟 cut 㗎啦。咁尤其是開個西港島線嚇，咁基本上同埋咧。條5X 啊，真係好唔係特別快咯。以而家今時今日嚟講，你試下由銅鑼灣去呢個堅尼地城，你搭地鐵去到中環，其實條5X 分分鐘都仲係維持喺灣仔嘅咋。咁所以咧，佢亦都建議一大紮啲路線嘅替代方案啦。咁基本上全部咧都係10號啦、5B 啦同埋23嚟㗎。咁仲有一個2X。呢個之前冇見嘅，我錄咗幾次都冇發現2X 呢行嘅。咁佢話咧，由天后去灣仔咧個替代方案咧係2X 啊。咁8號8P 又唔見咗，比較得意啊。咁我話咪除咗呢個叫做官方文件咁樣講啦，咁啊即管就睇下呢個咧啲區議員又點樣講啦。咁其實咧，中西區區議員咧就表示咧對呢個減班同埋服務咧係嘅削減咧都係有不滿嘅。咁而市水咧就表示咧條5X 嘅呢個咧係載客量真係好差。咁所以咧淨係一句啫冇啦，即係疏。咁已經解釋晒。咁你唔好唔記得上呢個咩5X 同7號嗰個咧擱置咗啦。咁講話擱置啦，咁頭先用講話5X 7號嗰個之外咧，仲有一個咧係2年前RPP 咧，我哋都拗得好交關嗰條700啊，700咧都係要被擱置嘅。咩叫700咧？哇，真係犀利！大家睇呢張圖咧，你會話喂，即係你講乜嘢啊？即係由小西灣南灣半島去堅尼地城啊，咁啊，但係咧中間咧係點樣行法咧？咁過咗翠灣村之後咧，就會上東區走廊，然之後咧去到筲箕灣落一落，停一停，然之後再上東區走廊，去到太古城又落一落，停一停個太古城中心之後又再上，去到北角嗰個叫做健威花園嗰度又停一停落嚟。好啦，咁啊2個站之後咧就會上翻東區走廊，咁然之後入埋呢個中環灣仔繞道。咁就去到中環咧，咁啊又係停一停喎，即係嗰個叫做皇后像廣場同埋呢個砵甸乍街2個站停一停，咁然之後咧又會上呢個然之後又上林士街天橋，最後咧就去到高樂花園落翻嚟，咁然之後咧就各站停車咁樣翻去堅尼地城啊，係堅尼地城並唔係卑路乍灣啊，一條比較特別嘅路線。咁因為佢都係交關啦，所以咧最後又係擱置咗。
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咧，今年 18X 咧，咁所以呢條集合呢個788、720、18X 所謂嘅東西特快啦。咁所以咧就叫由頭冚掉重練。重練完之後，最後 18X 居然有得加班㗎。佢而家咧係做緊20至25分鐘一班，咁嚟緊咧就會加到上15至20分鐘一班。咁至於個用車咧，就由原本嘅5部車咧就變咗6部車。咁就有個另外一個小改動，就係柴灣站開出特別班次咧，由朝早7點33分咧係提早5分鐘去到7點28分開出㗎。根據官方嘅建議咧嘅好處咧，就話修訂咗嘅方案可以適切咁樣咧因應市民搭車嘅需要咧，咁就更加有效咁運用呢個資源咧，從而咧係可以咧令到 18X 可以有咧更加頻密嘅呢個服務咁樣講嘅。都 OK 嘅，因為 18X 我之前咧都坐過，咁都係快嘅。甚至而家咧就西港路線都好咧，我有陣時如果我喺筲箕灣咧，我都會搭 18X 都 instead of 咧地鐵站逐個喺度摁咁樣樣啦嚇。呢樣嘢咁其實係有好多嘅呢個議員咧係有嘢講嘅。咁就中西區議會咧就表示咧對 18X 加班咧係支持嘅，不過咧所謂嘅700咧呢個路線咧，即係佢唔要啦。咁官方就話優化嘅，咁而家咧啲議員就話優乜鬼嘢化，直頭各自添啦。咁所以要求咧將一個字眼咧係修改嘅。咁至於東區嘅區議員咧就表示咧柴灣特別班次咧係要求加強咁樣嘅。咁啊係嘅，柴灣就真係唔通得780咩？好啦，數完呢個 18X 之後咧，跟住落嚟同大家講嘅咧係個新總站啊。個新總站喺邊咧？而家睇片。好啦，各位，呢條咧係第一條片嚟嘅。咁其實咧，可能我哋播嘅時候都未必係第一條嚟嘅。咁咧，其實今年嘅路線發展計劃其中一個地方咧，就係呢一個總站會搬啊。咁呢個咧就係柴灣東嘅臨時巴士總站。咁之前咧，因為咧去起樓嘅關係咧，就搬咗呢度嘅。咁啊，大家見到呢度咧係工業區嚟噶。咁啊，隔離有個油站噶嚇。咁細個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時咧啲中巴咧就泊喺柴灣東咧。咁就有好多古靈精怪嘅八蹄禽獸啊，乜鬼嘢剩咧都響晒嗰個總站噶。咁啊，雖然咁啊好多時咧嗰陣時就唔係啲八蹄禽獸行82啦，咁但係82咧都有好多車咧就係不斷咁樣演化咧，由呢個鴨車啊、雞車啊，到而家 E50啊、E500啊、呢個 Volvo B9 嗰陣時仲有 B9 嘅，未搬之前就有 B9 嘅啦已經。咁嗰扎啦咁樣係啦，咁啊然之後682啦咁樣682而家咧都係響呢一個總站嘅。咁另外仲有780就呢幾年就搬咗去柴灣東嘅。咁而家柴灣東呢度咧有條780啦，咁就去翻中環嘅。咁嚟緊咧柴灣東總站咧，我哋去一去嗰邊咧，就再話俾大家聽有啲乜嘢變化啦。好，咁關於柴灣東總站咧，咁會有2條路線咧，本來喺小西灣、南灣半島嘅咧，就會拉長過去嘅。呢一條咧就8H， 另外一條係49X。8H 咧咁就係現時港島區嘅其中唔係實質係唯一一條咧係醫院接駁路線嚟嘅。咁就去嘅地方咧就係佢就話係銅鑼灣東院道啦，咁即係香港大球場。咁佢提早咗幾個站唔係2個站嘅啫，咁所以咧佢嘅開車時間即係提早5分鐘嘅，咁每個班次提早5分鐘嘅，咁但係依然係維持住呢個班次非常之都唔係疏咗30分鐘一班，但係佢話得用1部車，我覺得都冇可能1部車可以搞掂嘅呢條，我覺得咁唔緊要啦。佢講咁講，我咁樣讀嘅啫，純粹拉長咗些少咁樣，叫做多咗3個站咯。即係響柴灣東之後就有嗰個
過嗰個前中巴車廠個位啦，咁然之後就再去小西灣運動場外邊嘅，之後就去翻呢個咧係富景花園同埋之後個國站啊。咁至於翻柴灣東方向咧，咁離開咗呢個富景花園之後咧，咁就係小西灣運動場對面啊。咁最後咧就翻柴灣東嗰個總站嘅。咁另外一條咧就會拉長嘅路線咧叫 49X， 即係本來係南灣半島單向去數碼港係朝早特快，咁而家咧就會拉長去柴灣東咁樣嘅。咁其實呢個都冇乜特別嘅啦，我覺得就個開車時間提早咗5分鐘，係啦，即係喺柴灣東開早咗5分鐘嘅。咁而實質上咧，佢個開早5分鐘咧，即係話往後嘅車站咧，其實嗰個時間咧應該同現時係差唔多嘅啫。咁即管睇下呢個咁嘅改動啦，我覺得咧就 49X 呢個咧，佢如果唔係開雙向咧，我覺得係同肥媽嘅名作一樣嘥氣。好，咁講到柴灣東咧，而家嚟緊會搬嚟新嘅呢個總站咧，就係喺呢個樓盤海德園嘅地下嚟嘅，係啦，呢個780開嘅總台嘅。咁咧呢個總站咧，除咗682、780之外咧，咁即係682嗰站嘅682A 啊、682B啊、382啊嗰啲咁樣都會搬嚟呢度嘅。咁另外咧就有2條路線咧，就會由呢個小西灣南灣半島咧搬嚟呢邊嘅。咁另外咧就仲有一條新線啊。咁咧其實嗰條新線咧，我覺得係一個今次咧我哋呢個路線發展嘅話，其中一條我覺得都幾矚目嘅。咁其實我哋可以用林子祥一隻歌嚟形容嗰隻歌嗰條路線㗎。嗱，嗰隻歌咧，其實上半橛咧，我哋跟住落去講咧，就會講上半橛㗎。嗰隻歌咧頭嗰句咧3062470，係啊，冇㗎啦而家嚇。咁而呢個總站就會有3062470，係啦。咁啊點解咧？陣間會同大家講嘅，係啦。咁所以咧，大家一路要留意住我哋呢一個路線發展計劃咧，係啦。咁啊柴灣有啲乜嘢變化啦？哎呀，哥哥仔你嘅拖頭咧，原來佢係轉入去嘅。但係呢個咁喎，即係呢條片咧。即係呢個牌係寫住禁止進入㗎，佢喺呢度進入嚟緊應該啲巴士喺呢度出嘅，咁佢喺呢度出呢度入喎，呢啲犯罪證據啊，好咁啊跟住落去係啦，咁啊自己睇我哋跟住落去嘅報導啦。好啦，咁有得呢條片又話俾大家聽啦。咁港島區今年係有一條新路，咁點解唔擺喺第一節嗰度做埋呢？因為我就要連埋啲港島區嗰陣嘢喺度講第一、第二呢，又真係好衰唔衰？今年無啦啦有條700，唔係擱置咗條700。咁仲記得我哋以前仲係寄人籬下嘅時候呢，當時個台長嘅偶像係林子祥。咁林子祥最出名嘅歌曲之一就係數字人生，佢最出名嗰兩句歌詞頭先都唱過3062470，下一句就3062477。所以我點解一定要將呢個770咧擺喺呢節嚟同一時間講埋，就咁樣解啦。好，咁770，咁呢條線咧點咧咩事咧？咁因為咧佢就會係第一條咧由港島南區嘅呢個田灣咧就開出，咁然之後咧就前往呢個柴灣，真係咁個行法都幾突破，同埋都諗唔到嘅。咁就我先講嗰個大嘅走線先啦。咁其實咧由田灣開出之後咧，會先兜呢個華貴村，咁熟口面嘅43，唔好意思執咗971。咁然之後咧就會翻入去香港仔嘅，咁香港仔之後咧，咁佢就會係去黃竹坑，咁黃竹坑咧之後就過香港仔隧道啦，咁然之後咧就經堅拿道天橋跟住咧去嘅地方咧係東區走廊噶。嗱，而家咧行堅拿道天橋咧
香港仔隧道行堅拿道天橋之後咧，最遠嗰條線應該係671X 啊。咁但係問題，如果你正常日間班次嚟計咧，就得條99頂盡去到呢個唐街嘅啫。咁係啦，770咧就去遠啲，去到糖水道。咁而家糖水道之後咧，就真係各站停車 Kakuakitesa。咁但係佢又咁喎，好得意嘅喎。佢港島區個行法咧，佢港島東區個行法咧，就去到筲箕灣嘅呢個愛秩序灣道之後咧，就會轉入去。哇！呢個真係我諗比較少見，而家得82X係咁樣行嘅啫。咁即係話咧，會停呢一個愛秩序灣市政大樓同埋港島東樹木組，仲有中銀香港金庫，係啦。咁啊，呢3個站。咁然之後咧，就會經東區走廊，喺右上返東區走廊啦。咁然之後咧，就扮到去柴灣嗰邊。咁不過咧，佢就好得意嘅喎，佢同788咧係幾乎相同㗎嚇。咁但係佢係會先過門而不入，經過呢個柴灣東，頭先大家見到個位，咁然之後就轉入去小西灣，再翻出柴灣東㗎。呢條新線770啦，咁佢嗰個行車嘅時間咧，星期1至5咧就會喺朝早7:20到晚上11:10開出，咁星期6日咧就再晏啲，就7:10開始，咁去到夜晚11:10嘅。咁柴灣東開咧就由朝早6:55就去到晚上10:55嘅，基本上咧係服務晒咁夜噶啦。咁當然仲有嗰2個鐘頭冇辦法啦。咁佢預計咧繁忙時間嘅班次係20至30分鐘一班，每程嘅收費係14個半㗎。咁啊嗱，14個半咧又點樣計數法咧？咁現時咧，全個港島區最長嗰條路線33X 嘅，即係由呢個筲箕灣去數碼港嗰條叫做特快啦嚇。咁佢都係收緊呢個14個半嘅，咁即係應該係封頂㗎啦。咁個行法，我覺得咧，我就咁睇咧，就我覺得幾好嘅，因為以前咧我就住港島東區咧嘅時候咧，就一路都好想有條南區特快，因為其實嗱嗰陣時你問我咩特快我想要嘅咧，第一條如果喺屋企樓下即係鰂魚涌有一條元朗特快，你話幾好咧？最後嗰條元朗特快咧就變咗968X，咁仲要係繁忙時間先有服務，嘥氣啦。咁好啦，咁啊跟住我話，不如有一條上水特快都 OK 喎。咁最後開條678，不過又係繁忙時間服務啊嚇。咁跟住仲有啲咩特快咧？西區特快有 18X 嚇，咁但係我搬走咗啦。咁最後咧就當年咧我就會話咧，仲有一條南區特快咧係好緊要嘅。咁而家咧就真係有啦。至於其他關於呢條線嘅車站方面咧，我就唔詳細讀嗰啲站名，大家自己睇我哋 PowerPoint 咧都見得到嘅。不過咧有樣嘢可以同大家講咧，就係由柴灣東開去田灣村方向咧嘅其中一個站咧好特別嘅噃。咁佢咧就係響過咗康怡廣場之後，下個站咧就已經直接去到呢個鰂魚涌街，即係怪獸大廈嗰邊。咁而中間咪有個站叫做寶豐園嘅，冇咗。係以前我喺寶豐園站上車嘅，我唔知點解會冇咗寶豐園個站啊。咁而家77、99都有站嘅嗰個，好奇怪啊！所以呢個咧就關於770嘅嗱，你問我仲有啲咩感覺咧？咁冇啦，其實最主要都係有架特快咪好咯，晨早應該要開嘅咁樣。不過開得條特快，咁即係肯定有第二啲嘢要犧牲嘅啦。咁犧牲嗰條咧就當然第一條就77啦。咁77咧就由呢個田灣去筲箕灣嘅路線嚟嘅。咁嗱，佢嗰個諗住嘅改法咧，就基本上係班次係減咗，咁啊去到20分鐘一班嘅。咁價錢不變，咁至於呢個服務時間都不變嘅。咁純粹係啲班次係疏咗咁解嘅啫。不過咧有個地方咧就要講講嘅，因為耀東村咧其實77點解會有班次相對應該要密啲嘅原因咧，係因為當年咧
點解會77兜咗上去呢個叫做耀東村咧？就因為2M 執咗，咁然之後咧就要將77、99兩條拉咗上呢個耀東山，咁啊仲要行聯合班次嘅，咁分分鐘又係冇咗聯合班次嘞噃，咁所以咧其實區議會係有議員咧係要求咧就係加強翻耀東村嗰邊嘅服務嘅，咁即管睇下跟住落去點樣搞啦，唔通真係要606要搞雙向分段呢個真係唔知啦。咁另外咧就因為條770係唔會經耀東村嘅啦，咁所以耀東村嘅議員咧亦都問咧會唔會咧有翻啲轉乘成咁樣，咁市水咧就講咗770係會有上耀東嘅轉乘嘅。咁啊77之外咧仲有兩條啊，就一條叫 77A， 一條叫做 77X。77A 咧就係每日嘅繁忙時間，黃昏繁忙時間咧，由筲箕灣開去呢個田灣嘅呢個特別服務嚟嘅。咁呢個特別服務咧就係唔經耀東村，就經呢個筲箕灣道嘅。咁係啦，其他嘅咧係幾乎一樣嘅嗰個路線。咁最新建議 77A 取消。好，咁啊，跟住呢條 77X 咧點樣咧？咁 77X 嚟緊，我哋仲會講話呢個香港仔隧道咧，原來仲有個新嘅轉車站嘅。咁嗰個咧係提早咧星期1至5咧嘅開出嘅班次咧，就係至到朝早7點40分咁樣嘅。咁因為 77A 嘅呢個取消咧，咁所以咧市隧亦都會提供新嘅轉乘計劃嘅。咁由呢個8H 去又講8H，東華東苑同或者81去麗德村嘅方向，咁去到康怡廣場就轉77，咁啊首程車費係可以減免㗎。咁啊呢個770呢個大致咁樣啦，應該都成個計劃咁樣寫已經我覺得 OK 嘅。而家爭在咧睇下點樣實施嘅會更加好，會唔會可能個班次唔係咁少，可能再密啲咧？唔知啦。咁跟住如果佢密啲嘅話，咁係咪代表38又會減班咧？自己估。係啦，各位，我啱啱係坐緊72A嘅，咁做乜咧？咁就入嚟睇呢個香港仔隧道轉車站起緊嘅。好，咁而家嘅香港仔隧道轉車站，即係喺呢個位咧，我哋叫佢做即係以前嘅香港仔隧道收費廣場呢個站咧，咁就會搬咗去，應該都好遠啊，其實差唔多200米嘅啦，應該。咁就大概呢個嗰個位啦。咁呢個站咧，據講啊，就會改名咧，就叫做唔知黃竹坑醫院，即係呢度啊，係啊，呢度黃竹坑醫院啊。咁而咧，其實如果以呢個市水嘅報站咧，佢又會包括埋海洋公園啦，呢個後邊嘅葛量洪醫院，好啊，唔係葛量洪喺呢度嚟嘅好似。咁另外仲有個港怡醫院咧，都係喺入邊嘅。咁由於咧，其實嗰個叫做香港仔隧道轉車站嗰個位咧，我哋應該行唔到去住嘅，而家係咁，所以你嗱大家見到咧。有一個牌寫住係啦，係行人係唔行得入去嘅，咁所以咧，我哋應該而家咧就冇辦法啦，我哋只可以企喺呢個位就講俾大家聽。咁嗱，嗰啲乜鬼嘢770啊，仲有一大扎嗰啲線咧，我哋陣間就會講晒佢，到時聽講話佢會停嘅線嚇。咁我由於咧咁嘅關係咧，呢度咧我係一定係轉車走㗎啦。咁我睇下有乜嘢車可以轉先，係啦，好似我見到有架市水啊，呢個都 OK。
咁我哋就轉77。唔係好咁多人嘅，喂大佬。嗱，頭先嘅72A 冇乜人嘅啦，呢個77咧，你見到係 full of people 啊，咁所以咧我就唔會去轉呢家嘅，咁後價就唔轉得嘅，因為嗰價咧我應該冇轉成優惠嘅，係啦，170係冇嘅，係啦，咁我哋等一等啦，咁我哋睇下咩轉走啦咁樣。好，咁啊呢個時間咧，呢個香港仔隧道轉車站嘅報告咧就已經完成啊，係，仲有呢條橋咧係有車落嚟嘅，即係啲乜嘢6X 啊，咩即係行赤柱入出嚟嗰啲咩6A 啊、6X 啊、260啊咁樣咧，咁嚟緊咧都會加入咗呢個香港仔隧道轉車站嘅呢個轉乘範圍嘅，咁係啦，大概就是這樣子，係啦，呢個黃竹坑醫院，唉，真係有名嘅。好，咁跟住嚟同大家講下咧，呢個香港仔隧道巴士轉乘站啊，呢個係新嘅。咁其實我哋而家用緊嗰個香港仔隧道轉車站咧，個位置其實係喺黃竹坑醫院老人服務綜合大樓外邊或者對面咁樣樣嘅。咁其實咧長度唔長嘅，咁啊分別係長33或者24米嘅。咁至於咧係兩個方向其實同時間咧，佢每個月台咧只可以停到2部巴士嘅啫。咁但係咧用嘅路線有31條咁多，咁包括有15條全日路線、12條繁忙時間路線同埋4條凌晨時段嘅路線咁樣嘅。OK， 咁好啦，咁而家咧就變咗咧就要起個新嘅轉車站啦。咁個新嘅轉車站咧，大家見到個位置基本就係舊時香港仔隧道嘅收費廣場嗰度隔離啦。咁就起咗，咁分別咧向香港仔方向咧就會有4個有蓋候車柱，灣仔都有4個嘅。咁乘客座椅咧往香港仔方向咧有18張，去灣仔方向有16張嘅。咁而巴士公司嘅路線資訊牌咧，向香港仔方向咧就有4個，而翻灣仔方向咧有5個嘅。咁至於巴士公司嘅實時巴士到站資訊顯示屏咧，咁兩邊都各有2個咁樣嘅，咁所以咧就大概咁嘅情況。咁本身唔會停嘅嗰個所謂嘅香港仔隧道轉車站，即係嚟緊我哋叫黃竹坑醫院嗰個站啦。咁就有幾條線咧係會加落去嘅。今次包括有加咗6號 A 啦，來往交易廣場到赤柱炮台啦；6X 就由赤柱市集就去呢一個中環交易廣場。65號咧就亦都係由赤柱市集嘅，咁就去呢個北角碼頭嘅，咁就經銅鑼灣嘅。咁仲有條260啊，咁就由呢個赤柱市集咧就去中環交易廣場嘅特快嚟嘅。咁另外仲有2條路線咧，就係 77X 就由華貴村去呢個西灣河泰康街嘅朝早特別班次啦，同埋 99X 就分別喺海怡半島或者鴨脷洲大街咁前往西灣河泰康街嘅。咁再加上咧，另外有呢個770啦，就呢個田灣去柴灣東頭先聽咗啦。咁其實就呢個新嘅轉車站咧，就真係會有多咗選擇咁樣嘅。咁我可以簡單啲講啦。咁如果你去數碼港嘅話咧，咁嚟緊就除現時有嘅路線咧，分別係市水嘅 42C 啦，咁就49X 啦，同埋呢一個係2間巴士公司合營嘅107P 㗎。咁前往置富、華富或者華貴咧，就會有啲咩咧？咁啊一路都有嘅就有37A 咧，就由呢個香港仔隧道之後咧，就會經銅鑼灣、灣仔、金鐘、中環同埋薄扶林咧，就前往呢個置富花園嘅。37B 咧就係調翻轉啦，咁就由呢個隧道轉車站之後咧，就係經香港仔咧前往置富。37X 一樣啦，咁38咧就來回分別係置富花園同埋呢個北角碼頭咁樣嘅。42號咧就由華富南咧來往呢個咧係北角碼頭嘅。咁72不嬲都有噶啦，就華貴去摩頓台啦。107就由呢個華貴村去呢個九龍灣啦。170咧就華富去呢個沙田啦。N72咧就由呢個華貴村去鰂魚涌啦，同埋呢個 N170咧就由華富村咧去呢個沙田市中心嘅。好，咁跟住田灣嗰邊咧就有乜嘢咧？就有呢個 70P 啊，咁就係石排灣去中環交易廣場啦。
咁另外今年嘅其中一條重點路線77啦，就由呢個田灣去筲箕灣啦。現有嘅仲有咩呢？90啦、90C 啦，呢兩條咧都係鴨脷洲去呢個中環嘅。99咧海怡半島筲箕灣啦，592就海怡半島去摩頓台啦咁樣。咁另外171係嗰扎啦，671啦、671X 啦、N90啦。咁仲有頭先你見過 72A 同埋75嘅。咁除咗呢個香港仔隧道轉車站呢啲路線之外呢，其實有一條呢，我哋可以講講嘅就係嚟緊有轉車站更加要可以縮減班次，嗰條呢叫做75啊。咁來往呢個深灣到中環梗係廣場嘅。咁其實而家呢，朝早星期一至五開4班，深灣開去中環啦。咁另外中環翻深灣呢，就喺星期一至五嘅黃昏繁忙時間呢，就開4班嘅。咁而家就話佢嘅客量呢，係下晝繁忙時間咧，係載客量不足30%啊！咁朝早咧都好啲嘅40%咯嚇，咁所以咧佢係 cut 到咧係兩邊各得翻3班嘅啫。深灣開3班，7點、7.4同8點；中環開3班，5.4、6.4同埋7點，係啦。咁但係咧用嘅巴士數量咧就由原本嘅2架車就變咗1架車。咁就有啲咩替代啊？又係叫你用 72A 咯。好，跟住南區仲有一組嘅改動咁樣嘅，嗰組改動咧，其實咧2年前亦都曾經俾人提出過，嗰兩條分別係6號同埋66。嗰兩條咧，本來咧2年前係講話要將66咧加到全日服務咁樣嘅，咁而家咧就決定係取消66啊。咁就將6號咧就係加強服務咁樣嘅，佢係建議將6號咧係嘅所有班次咧就改經呢個馬坑同埋呢個舂坎角咁樣嘅。咁佢嘅幾個站咧就分別係舂坎角道啦、衛奕信徑啦、馬騮灣、伊甸園同埋呢個赤柱峽道交匯處、旭日居呢幾個站咧真係會取消咁樣嘅。好，咁啊，其實你會話喂，邊度叫做馬騮灣咧？呢個好笑。咁其實咧，而家咧我哋睇呢個官方文件咧，就話係叫赤柱峽道燈柱15968號。咁其實嗰個位咧係乜都冇㗎。我哋係抄啲遠，我哋係要抄啲遠古地圖咧，先發現嗰個地方咧叫馬騮灣，所以我哋叫翻做馬騮灣啦。即係邊度咧？我都唔識答你，係啦。好，咁啊，另外啦，翻中環嘅廣場方面咧，會取消邊啲站咧？嗱，就包括有呢個赤柱峽道交匯處啦、馬騮灣啦，同埋衛奕信徑嘅。不過呢啲地方咧冇咗都唔緊要，因為其實咧佢會有個補充轉乘嘅，就係呢個73同埋260咧可以去翻呢個淺水灣轉翻6號咧就 OK 咁樣樣嘅。咁啊，其實都唔使咁多 number 啦，又6又6X 又66，真係拗晒頭。總之赤柱最簡單，記住260係咁多嚇。That's all。好，咁港島就睇晒，跟住落去出現嘅係一條九龍路線，喺呢條真係唔想講都唔得，即係我好大影響嘅。呢條係來往啟德郵輪碼頭到又一城嘅22號，咁就話佢個全日平均載客率都16%嘅啫，咁就咁大部分咧都話會同呢個20A 啦，即係來往啟德郵輪碼頭同西九龍站嘅呢條路線啦，同埋22M 啦，就係呢個郵輪碼頭去土瓜灣嘅循環線重疊嘅，咁所以咧就決定咧就要同佢做一個所謂嘅大手術啦。咁就朝早繁忙時間星期一至五咧，啟德先係開2班7.1個字同埋7.5個字㗎。有一城開3班，就係晏晝3.3、3.9同4.3，咁都係收6個4啦。咁就用車咧就由呢個原本嘅5部咧就變咗2部，咁然之後咧就再將20A 咧嗰個分段收費咧係提早嘅，咁啊就響呢個喇沙小學去呢個郵輪碼頭啦，就會降到6個4啦。咁另外咧響郵輪碼頭去到百爵街個站咧，就有個雙向分段都係6個4嘅。咁其實同22號嘅收費係一模一樣啊。咁但係都有少少揾笨啊。咁另外咧就仲話呢個配合呢個啟德新醫院嗰件事咧，就
最初就係22就會係改道嘅，咁變咗而家唔係22改道咧，就會整條新嘅路線叫 22S 啦，就由呢個啟德 ASI 咧就去呢個郵輪碼頭咁樣嘅，小弟係收工咧係會搭22嘅，因為我要22出去轉793、796X 先可以翻到屋。我係要22轉793或者796X 先可以翻到屋企嘅。咁嗱，你有一成10幾年前真係有條路線叫796B 係啦，咁因為你要開798就接軌咗佢 ，OK 得冇問題。咁而家你就再玩啲咁嘅嘢，嗱，我唔係話郵輪碼頭冇需要啊而係咁係咪即係想同啲人講，你九龍塘嘅乘客係唔需要搭巴士嘅咧？淨係呢樣嘢，我覺得已經係好大問題。咁唔好講話咩啦，咁啲學生都要搭巴士翻學嘅，即係喇沙小學啊，嗰邊嗰啲浸大啊嗰啲咁樣都需要搭巴士嘅。咁即係當局有冇諗過呢樣嘢咧？咁我見到啲議員都好大反應嘅，其實係咁，亦都話咧，一日醫院未開都唔應該咧係 cut 呢條線咁樣講。咁我諗開咗醫院之後都未必需要 cut 呢條線添。即係其實有啲嘢你等下咯，你唔等下你點知係咪真係冇客咧咁樣？而且佢話得嗰16%，又唔係喎。我有陣時佢嚟緊12.8米，我由一成上車都即使坐唔滿全個上層啦咁嗰個誇張咗少少，咁但係下層咧幾乎咧都係冇位坐嘅，咁都要上樓上坐先得嘅，咁係啦，咁所以我就唔明啦，即係如果22號咁樣 cut 得嘅話，咁其實更加垃圾嗰啲，咁點解唔 cut？即係20A 啲咁嘅垃圾更加應該要 cut 添啦，係嘛？咁唔 cut 喎而家，真係。仲有啲咩路線係咁垃圾嘅咧？一時間諗唔到，唔通真係要揾新大嶼山巴士1號？好，呢節最後咧同大家講一條線，嗰條線咧冇喺 RPV 出現㗎。咁因為咧佢係好後期咧先至公佈話要做呢個諮詢咁樣嘅。咁應該資訊都過埋㗎啦，咁而家爭咗幾時嘅啫？咁而家咧就講緊係將條11X 拉長上去呢個安達臣安裕道，即係安豐個總站啦。咁樣嗱，你問我咧，佢其實個主要目的咧，係因為想安達臣咧係可以有車咧，可以去到觀塘嗰邊，咁就揾佢。咁我覺得咧，最初我以為揾11C 咧就會好啲嘅，咁但係而家佢咧就話揾11X，咁就可以拉長咧，就去到紅磡嗰邊嘅距離咁樣嘅。其實有冇人真係特登係要由秀茂坪坐落去呢個紅磡咧？應該有嘅，但係問題如果你喺呢個安達臣，仲要經晒安泰、安達，再去秀茂坪，然之後先落觀塘，再去呢個土瓜灣紅磡咧，都未免嘅時間咧都 X 唔得幾多噶啦。咁所以咧就真係有啲議員都質疑嘅。咁但係問題咧，我諗佢都係有好過冇啦咁樣，因為其實佢哋個目標真係想有條觀塘區嘅路線可以拉上去呢個安達臣嗰邊，咁但係咧海婷就話唔俾，咁因為喺觀塘道咧就已經係飽和啦咁樣，咁即管睇下會唔會之後會好啲啦。咁佢拉長咗上去，其實用個時間都用多5分鐘到，咁都多2個站到嘅啫，咁就睇下之後會發展成點樣啦。OK， 咁基本上九龍區嘅已經講晒，下一節翻嚟咧，應該係新界西嗰邊嘅，咁我哋就會有荃葵青同埋呢個屯元天咁樣嘅，咁唔好行開啦。